師兄換咗電話都唔通知聲啊！你而家當我哋咩啊？黑社會啊？大耳窿啊？嗰10幾萬卡數，人哋屈你㗎？避啊！我而家邊有啊？電話唔該。你唔想我哋喺你開工嗰陣嚟打攪你咧，你就唔好搞咁多嘢。聽話一㗎，你係差人嚟㗎嘛？陰公走到成頭汗喎。慳啲料啊！而家啲女咧真係西非嚟，碌卡都好似唔使還，有10萬嘅條數，做報館嘅喎。做咩啊？呢度啊，呢度影上去。哇！你又買咗啊？有9折啊！出邊斷晒貨，你要唔要啊？唔使啦，唔該。我要影相，我用呢部得噶啦。誒，幫我攞去先達放咗佢啊！哦。傾高啲啊！吓？高價啲啊！哦。誒，你睇完未啊？正好睇啊！幾多畫面喎？梗係啦。你睇下條書幫我買啊！拎啊拎！想買個 MP3 啊？有啲咩好介紹啊 ？iPod 咯，如果唔係最新嘅 mini iPod，咁又唔使咁靚，唔使咁靚啊！你揀一個？冇啦，幾多錢㗎？唔使啦，呢啲嘢個款舊咗就唔值錢㗎啦，攞去用啦，我唔用㗎啦。咁多謝。喂，拎電話，唔好亂咁難做啦。喂，你唔好連機制難做啦，係我自己唔想聽電話㗎。你唔使同我講你而家做緊乜嘢，你去新聞追料都唔關我事。你做你溫頭條咪好咯，拜拜。Peter， 最後唔好咁婆婆媽媽啦，係你講過㗎。點啊？你哋兩個冇嘢啦嘛？Peter仔呢排落晒型咁，啊？我決定咗嘅嘢冇改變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得㗎啦，冇事。你哋嗰組人影呢批相嗰陣時啊，知唔知相裏邊個男人係邊個啊？知。我以為成組視網膜脱落，唔認得嗰個係老細。咁佢拖住嗰個電視台遮仔，咁港聞版唔啱咪俾娛樂版都得㗎。你究竟想玩我啊，定係想玩老細啦？咁又係不嬲你話做新聞要六親不認㗎嘛？呢個笑話唔好笑啊！出去，同我攞篇社論出去，揾下老周攞埋啲相出去。俾翻啲笑容啊，老總啊，唔該。喂，玲啊，我下個禮拜咧同老婆去東京啊，有冇咩筍料先？一陣摩俾你啊，食嘅買嘅，住佢得唔得？住唔使啦，我有 package。唔該晒。老總，你有咩事啊？我想辭職啊！同 Peter 仔分手就喊辭職係嘛？你點知㗎？我仲知你等陣要踎啲日本料俾阿劍添。唉，你以為我日日坐喺間房度乜嘢嘢都唔知？揾到新工未啊？未。未就唔好玩啦！呢嘢啱啱先上手，你叫我霎時間去邊度揾個人替你啫？我唔想成日見到佢啊！
乜你有機會喺公司見到佢咩？佢走突發，你做潮流嘅噃。咩事啊？老闆同張生過緊嚟啊！好啦，同你講到呢度好啦，自己翻埋位諗清楚，唔好成日做嘢好似個細路女咁得㗎。唉，而家啲女仔啊，做嘢都唔諗後果嘅。喂，以後唔咁啊，Peter 仔喺公司溝咗佢真啦，溝一件就一件。啊，老闆。張先生。哦，張生你好，曾達士啊。老張，我哋間鋪官所以咁值錢，出唔使俾佢。哦，才子，久仰久仰。係。啊，呢個我仔成志。哦，張生。曾生你好。你好你好。咁多人，我辦公室嗰邊細，不如去會議室嗰邊傾嚟。阿玲啊，阿 Peter 仔嘅新聞啊，我送你入去啊。唔使啦，咁我聽朝嚟接你啊。唔使啦。係，小姐。喂，停手啊！停手啊！報警！報警！啊！喂，飛哥啊，真係去醫院 check 下好喎。呢條女唔知有冇啲瘋狗症嗰啲嘢啊？得啦，唔使啦。喂，阿 Sir，嗱呢鑊嘢算啦，一陣同條女講啊，我哋唔追究，啊，當無數，當我哋唔好彩，唔知佢屋企死咗人，算啦啊。總之你哋仲未就得住，因為你哋係原告定被告，我哋都未知。唔係喎，阿 Sir，你咩 number 嚟？喂，我哋而家報警，我哋俾人襲擊喎。我唔理啊，總言之你哋唔好走住啦，等多陣。你唔好同我玩嘢啦，唔好嘥我時間，我啲時間好寶貴㗎嚇。你肯定係唔會？你唔係怕咗佢哋啊？上面有我電話，我過兩日會調翻出市區，有咩事你 call 我，我幫你跟翻。嗰條友我識嘅，收數啫都要講法律㗎嘛。你決定唔追究嘛？唔使，唔該晒。事主而家唔追究，你可以走。嗱，呢啲阿 Sir 似有文有路啲啦，我哋報警㗎嘛，叉住我哋，你冇嘢。講少句啊，唔該晒湯。大家都係舊夥計，唔好要我難做先得㗎。唔好意思。走。跟啲阿 Sir 學嘢啦，師兄。飛哥啊，識得㗎？以前當差嗰陣跟我。呢啲咁嘅散仔啊，黑白不分，都唔知點當差啊！食屎啊佢！點當差啊？凌晨4點，兩個神高神大嘅古惑仔喺個村屋門口俾個唔夠100磅嘅靚妹襲擊，揾鬼信啊！入你乜都得啊！想坐幾耐啊？咁我哋係俾人襲擊啊嘛。不過話時話咧，頭先醒唔起及下有冇啲記者添，要俾人影到啊！哎呀，邊度都唔使去啊！不過要影到，千祈唔好影啊！要唔要啲蚊拍水啊，飛哥？
謝敏玲小姐，我哋代表第一銀行嚟同你收一條數，93,000蚊嘅。對唔住啊，琴晚我屋企出咗啲事，你哋可唔可以俾幾日時間我啊？唔緊要，我哋最緊要就攞到你嘅聯絡電話就得㗎啦。哦。喺嗰度。對唔住啊，你冇事啊嘛？對唔住啊，咁我走先啦。突然間咁順攤嘅，有啲唔慣啊。